咁我問一問鄭生呢個問題先啦，都係佢話呢個浮動倉咧，阿龍 Sir 啊，你係指嗯，咧，即係成個組合裏邊要設一啲浮動倉位，抑或係針對個股嚟去設一個浮動倉位咧？兩個都有嘅。例如今次我舉一個簡單例子啦，拋磚引玉啦。今次我哋收息股嘅組合咧係有一個概念嘅，因為譬如我哋會有一個核心嘅一個收息股嘅持倉組合啦。咁你當係 A 啦，咁有一個衛星嘅衛星啊，即係嗰個呢個係地球咁有個月亮喺度轉，呢個叫衛星。咁衛星嘅一個收息股嘅一個組合啦。咁呢一個咧，冇事冇幹嗰陣時咧，我哋係可以將佢嗰個持倉比例咧係放到最大嘅，譬如100%。咁呢個100%咧就係你所講嘅整體嘅組合嘅一個倉位嘅一個比重啦。咁但係有一個標準嘅，就係你呢個核心倉位啊，即係呢個 A 啊，我而家順便都免費教埋大家啦。咁但係當然肯定有更加多嘢聽啦。咁就呢個 A 佢嗰個平均嘅股息率，即係當然有啲技巧啦嚇。咁我呢度留少少賣少少即係關子。咁咧就 A 呢度嗰個平均股息率，咁減去嗰個即係 risk-free rate，即係無風險利率之間嗰個差距。咁如果係收窄到某一個程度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可以有 A、B、C 三個階梯，咁咧就調整翻我哋總嘅由100%變80%變70%嘅倉位。咁然之後咧，令到我哋咧去防守住嗰個即係譬如我頭先就舉例啦，中概股啦，唔係 sorry， 中特股啦，咁中資銀行、中資電信、中海油咁樣等等等等。咁你將呢個期間即係嘅一個平均個股息率同2年前或者1年前比較嘅話，你會發覺佢同無風險利率之間嘅差距咧係收窄咗好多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就會覺得呢個時候你個持倉唔使買到爆晒嘅，因為個主要原因就係話你有個機會佢哋即係可能2年後又調整翻去一個8厘9厘嘅一個水平，咁你咪到時有資金可以再加大咯。咁通過咁樣嘅一個倉位調整咧，其實你係會有一個把握喺度啦，即係會有一個機會咧，就係當佢個股息係再升翻高，即係意思就係股價跌咗落去。咁你又可以繼續有貨啦，有資金啦。如果你冇新嘅現金流啊，如果你有新嘅現金流呢樣嘢咧，就唔使咁擔心嘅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個股啦，個股嘅一個基本倉位亦都係有需要咁樣管理嘅。例如騰訊咁計啦，咁騰訊就已經唔係收息股啦。咁騰訊咧就係我哋頭先嗰個邏輯咧，我因為啱啱做緊收息股嗰個組合個 PPT， 所以咧就將用呢個例子做例子。咁同樣道理啦，我哋如果大家有睇我橡樹投資嗰個即係老闆寫嗰篇文咧，即係我幫佢譯咗出嚟喺我哋筆記嗰度都有嘅。咁大家成日睇我啲筆記咧，好着數㗎，我真係冇昆你哋嘅咧。咁你咧就會睇到佢有一個標準嘅，就係話，譬如我以恒指為例啦，其實可以用相對嘅一個估值水平嚟為例嘅。恒指為例啦，你19000點或者即係歷史嘅低位嘅一個25%嗰個位置咧，咁其實你梗係滿倉啦。咁去到average 可能即係譬如依家到28000點之間咧，咁你就可能即係開始要減翻啲倉位啦。即係舉例啊，可能90% 倉位啦。咁去到3萬點嗰陣時，你有80% 倉位啦。33000點就70% 倉位啦。即係舉例啊，全部都係舉例。咁你會好安全咯，即係你又唔會 miss out 咗嗰個上升，但係亦都唔會話你完全冇晒子彈。咁我最重要嘅理念就係我唔好死啊嘛。如果你滿倉即係想去嘅話，你雖然係可以賺到盡晒，咁但係咧即係你真係好似頭先佢哋問開嗰啲黑天鵝事件出現嗰陣時，咁你咪等死咯，即係唔好話等你啦嚇，咁嗰人咪等死咯。咁所以呢啲咧其實都係一啲倉位調整嘅技巧嚟嘅，或者其實好實用嘅。咁我會覺得即係亦都係第一次喺度講啦。咁你會見到我啦，其實咁實用嘅方法咧，我都唔吝嗇嘅，我都係照同大家講。咁就但係要做咯，執行力係好緊要嘅。咁另外一點咧就係話仲有咩補充咧？係咯，總之呢個咧就係其實我可以好多演繹嘅。咁但係即係個技巧上面係咁啦。咁呢個就係組合嗰方面啦。咁個股嗰方面又係啦，個股嗰方面咧，我哋譬如我用康方或者用騰訊做例子啦，
我80蚊提大家或者分析康方俾大家作為一個個案聽嘅時候咧，嗰陣時佢係一個好大嘅 NAV discount 嘅，或者一個DCF model 底下嘅一個 intrinsic value 嘅一個 discount 好大嘅空間。譬如80蚊對標可能169蚊咁計啦，咁係成倍空間啦。咁呢個安全邊際冇得講啦。咁但係即係當佢去到170蚊，或者即係我唔知點解啲人咧會覺得我喺度推薦緊股票啦，仲話跟我買股票，千祈唔好咁嘅心態。咁你講得多幾句咧，我以後都唔分享㗎啦。咁咧就係即係我唔明白點解你會150蚊去高追啦。就算係即係你見到170蚊跌翻落嚟，你喺140蚊、150蚊嗰啲位置慢慢買翻咧，我都覺得可以接受。咁但係你去高追一隻股票，譬如阿里巴巴咁樣去高追嘅話咧，我覺得直頭係戇居添啦。咁即係升嗰陣時咧，人哋係部署咗炒上去，跟住交個火棒俾你，你去接人哋火棒。咁呢樣嘢咧，即係要忍住啊，千祈要忍住啊！呢啲係死人會死人嘅地方嚟嘅。咁所以 Charlie Munger 成日話俾我哋聽啊嘛，會死人嘅地方就唔好去啊嘛。咁所以呢啲咧，其實我係一次過演繹俾大家聽啦。咁仲有咧就係話我哋即係當我哋係380蚊或者400蚊去持有騰訊嘅時候，我哋會知道佢有個估值收復嘅空間。呢一部分咧，其實就係戴維斯雙擊嘅第一擊，即係嗰個估值收復係嘛？第二擊咧先至係成長部分，咁就係話即係個盈利提升部分。咁去到即係600幾蚊、700蚊嘅騰訊嘅話咧，我可以好肯定話俾大家聽咧，估值收復空間咧其實好有限㗎啦。咁未必代表佢唔會升嘅。咁事實上佢都係一隻非常之偉大嘅企業啦。我不嬲都話佢偉大㗎。咁就話咁，所以我哋會繼續持有啦。咁但係持有嘅 expectation 咧就會係由戴維斯雙擊變做單擊啦。因為咧我哋就會係持有以一個 fair value 持有一個合理嘅一個生意啦，或者一個成長合理嘅生意啦。咁去到幾陣時，我哋要考慮走咧。咁其實咧就當佢嗰個合理性咧已經不再合理啦，即係 over value 咗啦。咁例如騰訊可能今年可能去到900蚊或者1000蚊嘅時候，例如咋嚇，咁你會覺得真係唔穩陣啦。咁你又擔心自己有啲部分睇唔清楚啦。咁事實上我上次都同大家做過一個騰訊嘅 valuation 啦，我呢度唔重複啦。咁喺呢個時候你咪可以減翻低咯。咁但係由於佢真係偉大企業啊嘛，你又唔知佢會點樣爆升，咁所以你留住基本倉。咁個浮動倉咧就唔係絕對嘅，可能有時咧即係你喺個 over trade 或者 over value 嘅時候，同埋 under value 嘅之間咧，其實係好難衡量嘅時候咧，你就用20%。係啊，咁但係明顯嘅 over value 咧，咁你可以變成浮動倉係50%。所以其實係一啲好有深度思考嘅一啲結果嚟嘅。咁但係任何呢啲思考結果咧，嗰個前提就係你要識得計數。咁所以咧，我成日話你哋計得掂數，你先至好買股票。有數得計，你瞓得着覺。咁你計唔掂數咧，你亂咁買嘅話咧，甚至乎有啲客戶咧會好好笑嘅。佢話點解龍 Sir 或者龍清，龍清點解你唔買阿里巴巴啊？我都問過，我都唔識計佢條數。咁我買佢嘅話，賺咗錢係僥倖，賺唔到錢你又肯定鬧得我仲更加金㗎啦。我唔買佢，我最低限度唔使輸啊。咁但係即係我買咗佢，我第時輸咗我自己都過唔到自己個關。因為賺自己能夠賺到嘅錢就最好啦。打擊球點以內範圍以內嘅擊球就係最舒服，即係唔使羨慕人哋啊。我哋今年亦都有好多股票係爆升啊。咁就算上個月我哋阿里巴巴冇升，但係龍源電力都升啊。即係仲有一個組合管理嘅話咧，其實我哋會覺得好開心、好舒服嘅。呢個係一個好完整嘅回答啊！嚇，呢一度咧係可以剪佢落嚟，咁真係送俾大家。